我今年穿金色，金碧辉煌，我买金衫。不如我們開始了。好啊。我叫阿偉，我是他最孝順的兒子。我叫 Sim Lee， 我是他老媽的兒子。不如我們 1, 2, just 看誰開始先。有愛你嗎？經常等我認的。不想說了， 1, 2, just 1, 2, just 是不是都是我認的？新年的時候你穿什麼顏色的衣服？我今年穿金色，金碧輝煌，我買金衫。我想穿黑色喎，你唔好穿黑色添啊！同你讲，上一年穿黑色啊，嫲嫲几嬲啊 ！Please 啊，冇黑色，冇黑色。好啦，你都去买红色啦，我买红色俾你。好。啊，等我问你咗，点解啦？结咗婚嘅夫妇要派利是啊？派红包。一个祝福嚟嘅，俾我哋快高长大啊！你又识喎、啊？又可以卖嘢啦。卖嘢呢啲咧，睇你买咩咯，冇真系买咩电话啊、打机啊嗰啲乜嘢 ，no good。好啦 ，OK， 买书啦，诶得唔得买书？过年帮你买书，买嘢食啊。好啦，做咩我哋最近都冇做年饼咗嘅？有啊，旧年先做啫嘛。旧年做，今年都冇做喎、啊。未做啫，好烂啊，妈咪好烂啊，你哋都唔洗，成日都我自己一个洗。我帮你洗啦。就洗都话食完咗又话走开啦，你话洗啦你系我应承你系 promise。OK， 今年我做两罐。好啦，你比较中意依家嘅新年或者系以前嘅新年咧？以前咯，以前唔使做嘢嘛，唔使执嘢，细个乜都唔使做啊。而家又系执屋，又系系好多嘢做啊。以前嘅好啲。好啦，依又可以搞炮仗、搞烟花，而家唔得搞嘛。以前好啲，以前好啲。系依家唔好咩？有我喎、啊。啊，咁又系啦，你帮手执嘢啊嘛。祝大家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，恭喜发财！恭喜恭喜！恭喜！